到北京首都機場就試一試呢間烤鴨，北京嘅老字號啊，烤鴨。咁因為人少啦，咁我試下叫半套咯，就係咁樣嘅。你食咩啊？你知唔知你嗰個係咪你？你咪想食？咁啊一定。我想問，我想要個烤鴨。烤鴨。你識講廣東話係咪？我係廣東人嚟。實在太好啦！嗱，呢樣嘢第一我要點？我食烤鴨。即係攞一隻係嘛？攞到兩成到一隻係咪？即係咁樣嘅個烤鴨，你未食嗰只咧，或者係帶有個魚子醬？我唔食，我食啲正宗嗰只咧係邊只？因為我哋趕時間要飛機啊。嗰隻係飛機係嘛？係佢加快咯。係幾點嘅飛機啊？2點。2點時間可以來嘅。即係攞一隻係嘛？即係攞嗰隻價錢一隻，攞嗰半套。唔係價錢問題，我食唔食晒啊？我都食唔晒啊。食唔晒就攞半套咯。係咪啊？係咪半隻應該夠食？半隻就係即係兩個人可以食，但係呢就如果你點一個嘅話，就可能多啲食奶嘅，比較有奶嗰種。所以嗰件攞半套得啦。係咯係咯，攞半隻啦嚇。同埋咧，最緊要教我唔識，我驚我點樣俾錢，有冇 WiFi 嗰啲你教我點樣 ？WiFi 佢嗰度 WiFi 咪嘅，如果你掃嘅話，佢唔使密碼嘅。唔係，即係你教我點做啊？我唔識做，因為我第一次嚟嘅。第一次嚟嗰度係嘛？嚇 WiFi 啊！喂，撳 WiFi 唔使連嘅，你有數據。即係而家已經得㗎啦，係咪而家我可以識得數㗎啦？嗱，呢個 wallet 啦，即係嗰隻就係個即係個微信嘅俾錢啊嘛。係咯，我係微信俾錢咯。嗰隻俾錢得㗎啦。係咪你收到錢㗎啦？咁得啦嚟㗎，大興過嚟㗎，大興係全聚德㗎嘛。過嚟嗰度係咪？大興係全聚德㗎嘛。我哋飛機，我好在啊，大興嗰個，你唔係坐大興㗎，你又。